反方向，收合佢唔好理佢哋啦，佢哋清功啊，佢哋操圈啊。上水吧，唔好理佢兩個啊。嗰兩個嚟呃相影㗎，幫佢執走佢㗎啦會。OK 啊！等佢翻到嚟睇係咪壞嘅？唔係壞嘅，用唔到啫嘛屌！咪真係壞咯。係咯。都未會有呢啲
嚟㗎？我哋嗰支翻嚟咪知咯，用唔用到？屌！睇咯睇咯，就係嗰個咩西中國，屌！睇咁多買咗咯，嗬？咩即西中國同埋咩即西中國香港，有車有車。你嗰個 remote 係冇得用㗎。咩有得退㗎？幾廿蚊有得退㗎？屌！而家有啊，而家冇。有窿有窿。大把，成日都唔收嘅。左邊啊？呢邊斜啲㗎嘛係嘛？唉，慢慢上㗎嘛。慢慢趌啦，屌換撚咗54餅先嚟上踩斜。你換撚咗54餅先嚟踩斜啲嗰邊。我都51啦。後邊。哇！好撚重㗎，屌你！哇，裝！喂，睇坑啊！黐撚咗線喎，裝！快啲啊，龍哥！好撚快啦，冇力啊今日！條路好窄啊，龍哥！快啲啊，龍哥！冇力啊！屌你！快啲啊，龍哥！唔啱我上斜腳頻啊！路啊，龍哥！哇！係啊，你走，冇人搞鳩我。你呢邊要300火啊！仆街，換領咗片先嚟上啫。哇！換咗片先上呢邊。到啦到啦！玩嘢！哇！冇力啊！
哦，呢個係啊，正路啊！我架大車擺低咗啊，換個頭碗組啊。哦，係咪山大就？係啊，好難控制啊，棘住咁啊。哦，舒服啊！係喎。好似舒服過上個禮拜喎。好似低咗2-3度。係咪？仲大風咗啲。係咯，上次都冇乜風。最主要係大風。哇，舒服啊！嘆冷氣咁啊！講大話啫喎，唔係做戲喎。講大話你做戲喎。吹水。邊個搞事行呢邊啊？係啊，大頭嗰個。Hello， 入棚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你掟個電話俾我啊！呢個阿龍啊，龍哥。係龍哥。龍仔啊！龍哥，我哋叫做飛龍哥嘅。唔係，哦，飛龍哥，龍仔，啱今年嘅，佢巡航員啦。今年嘅清宮管理員我。屌你啊！飛龍哥，幾號電話嚟？啱接任啊。今年啊， WhatsApp 新鮮滾熱辣，9034新鮮滾熱辣啦。飛龍哥， 9346281 啊， Steven 啊 Stephen 係，Steven 咩啊？亮 LEUNG。好。我都係咁啱撞到你哋，我未試過咁夜上。係咩？夜媽媽黑媽媽好少一個人上嚟㗎。仲要45係火車，佢45留啲大車，啱啱爆嗰下就係。但係你 WhatsApp 咁加會議啲啊？足夠啊，52哦，得啦。好，你應得㗎啦。好啊。快啲。啊，好撚熱。呢度月光，嗰度啊，月光呢度。你部機影到啊？荃灣西喎，啱冇喎。你哋都係荃灣踩到。我唔係我屯門。我屯門，我荃灣。係啊，佢哋起步多一層咯，係荃灣多啲。哦，唔係，個環城屯門有屯門，即係個冇錯。都係喺尖東沙倉站。哦，係啦，通常兩個大屯門都係玩嗰啲嘢，跟住佢。龍哥話事咯，你認即係之前係用係啊，如果唔係佢叫我哋都叫我哋咁做，係高嘅形式嚟踩。即係冇乜辦法。咩屯門小佬啊，全部荃灣西轉換啊，係識人啊！你咩車？好貴啊，萬品啊，接車啊。本身我以前都唔踩車嘅，係有龍哥，之後識阿龍哥踩單車啦。一樣嘅啊，我其實呢位車嚟嘅，嗰時係咪試過 OK 㗎？